個嘢咧就壞咗，咁而家咧就嘗試拆開嚟維修。咁第一件事咧，優螺絲咧係一啲特別嘅螺絲嚟嘅。即係大家睇唔睇到呢度個頭啊？中間有個吸嘅，咁啊呢啲螺絲咧就比較麻煩啲嘅。咁我哋拆嗰度咧需要有啲技巧。好，咁我就正話咧，啱啱咧就整咗個螺絲批，就喺度咧就磨咗個吸位，磨咗吸位咧就啱啱咧就攞嚟攝落嚟，攝咗落呢個位，咁就可以開得到佢嘅。好，咧掹嗰度咧就有佢有少少硬。呢個咧係真係好難，哇！呢個我開咗，跟住3粒螺絲 ，OK， 聽唔聽到黑色線？呢條跟咗，直頭燒斷咗，成條線直頭燒斷咗。啊！咁而家第一件事咧就要換咗佢。好，咁我而家要將佢焊甩佢先。OK。咁我喺正話喺放大鏡睇到呢一粒本咧，就係叫做 T9 J9 啊！咁我上網查過咧 ，J9 咧就應該係9014嚟嘅。咁但我手頭咧就冇9014，咁我就揾咗一粒咧，就9013嘅。咁粒9013嘅內袋，睇下袋唔袋到。咁啊，首先第一件事度一度佢有冇壞先啦。9013就，咁啊呢粒就係9013係 MPN 嚟嘅。咁啊 MPN 有冇壞啦 ？MPN 冇壞嘅。OK， 咁就OK。我第一件事咧就係將啲腳上一上石先啦。咁我搞清楚腳，呢隻腳咧就係呢隻咧就 C， 呢隻 B， 呢隻 E 嚟嘅。咁啊 CBE 咧，我就根據翻嗰個 J9 咧嗰個腳嗰個分佈咧，就擺翻落去。咁即係話咧，我要擺落呢個位。呢隻咧，呢個同埋呢度有條線嘅，呢個有條線。咁啊呢個位咧，呢個位度咧就有條線喺度嘅。咁啊就呢條線咧就已經係燒斷咗噶啦。咁我又要藏喺度。OK， 咁我哋睇下點樣擺佢比較方便啲。OK， 咁咧就呢隻腳嗰個擺放咧就應該係呢隻 CBE， 呢隻 CBE，C 就呢邊啦。第一件事咧就先擺咗呢隻先啦。OK， 好，
好抌啲石落去。跟住呢隻腳咧就應該就落到嚟呢粒電座嗰度嘅。咁啊，另外呢隻係 C 嚟。OK， 呢隻 CE 腳。OK， 咁焊咧，焊身個腳咧，就第一件事咧就焊最難焊嗰隻，先焊到入埋嗰隻。呢隻咧應該係有 E 腳嚟嘅。OK， 焊好咗 E 腳。啊。OK， 焊咗 E 腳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將佢撥過去啦，撥咗過去，跟住就焊埋隻 C 腳啦。咁跟住呢隻腳咧就應該點埋落呢度嗰度。咁如果點完咗之後咧，隻腳咧就喐鬆咗佢。OK。OK， 跟住我又再補翻另外一隻腳。咁咧就呢一隻 B， 呢隻 C， 呢隻 E 啊，咁我又重新焊咗落去。佢原本就係9014，就係貼片用嘅。咁我而家咧就焊咗用一隻插腳嘅，就用9013代咗用9014。咁啊，9013同9014咧分別就係9014咧就個放大倍數大啲嘅，9013咧就會個電流大啲。但係個放大倍數冇咁大嘅，主要係咁嘅分別。咁我睇睇可唔可以代唔代到用啦？咁我再喺放大鏡睇睇佢有冇焊假腳。咁啊應該冇嘅。OK， 肉眼睇應該冇。OK， 應該可以啦。好。咁啊，搞咗之後咧，咁我呢個電流檢測器咧原本就壞咗噶啦，咁我而家就
重新焊過咗之後咧，咁我睇下用唔用得翻。OK。咁我順便咧就喺後邊寫咗啦，就原本呢隻係 E 嚟嘅，呢隻 C 呢個 B 啦。咁我咧就 J6，就等於係9014嘅。咁我而家用咗9013，咁我隻腳嘅分別咧就係 C、B、E 代翻落去。咁我睇睇出嚟得唔得？咁咧就攞翻正話嗰口呢把自己做嘅十字頭螺絲呢個螺絲批啦。咁就因為手上多咗好多呢啲批。咁我就代翻落去咁樣嘅。如果手頭有其他螺絲嘅，可以其實換埋佢嘅。OK， 好，咁啊，而家試一試先。好，切插落去。OK， 咁我而家就睇到好似正常喎。咁啊，試一試佢先。呢個 KWH 啦，216W 啦。就呢個電流啦，呢個瓦數啦，都全部都睇到正常。咁我而家嘗試咧就插啲辣雞落去啦。咦，調轉咗喎呢個位，調轉咗睇得唔得？唔得，錯咗。喂，正話太大意啦，不如將呢個嘢反轉咗嚟收都得嘅。反轉咗嚟收梗係唔得啦。咁我而家要插翻佢。OK。咁啊，而家如果你調轉咗入咧，根本就放錯咗。OK， 咁而家擺翻正啦，再嚟個，啱啦。呢個咧，佢個規格就睇到咧，就佢嗰個市電咧就用230W嘅 AC， 頻率就50，咁就讀入嗰個電壓咧就230至250，最大佢話可以去到13A 嘅，好明顯做唔到啦。幾 A 佢已經燒咗粒嗰粒9014咯。咁而佢瓦數由0W去到2900瓦，咁而我嗰個辣雞都係60火啫嘛，咁佢已經燒咗咯。咁佢 current display 咧就佢話可以落到0到13A， 咁呢啲嘢都係假嘅，全部都做唔到。咁後邊講嗰個精度咁有幾多kWh 電啦 ，OK， 咁再對過去試。OK， 出咗嚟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
再試一試佢先。OK， 瓦數啦。咁啊 ，OK， 216W 電流，我推入去試下先。誒，有243 mA 喎，即係0.2A 喎。啊，咦，好似得翻咯喎。咁嗰個瓦數咧就係呢23瓦，53瓦先係真嘅，53.3瓦，即係60瓦入邊得53瓦。咁啊，52瓦而家。啊，呢個就累計嚟嘅，216W。OK， 咁就收咗呢個電流檢測器啦。平時可以監察住電壓啊、電流幾多火嘅，功率計算嘅。OK， 好多謝收睇。